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个油盐粗粮蒸排骨。咁我哋呢个油盐蒸排骨咧，采用嘅系排骨边。咁好多朋友问：喂，排骨边系咩位置啊？嗱，就系呢一块嘢啦。排骨边咁啊，有好多人称为排骨王。咁又如果唔识嘅话咧，直接去问猪肉婆，基本上搞掂噶啦。因为要配合蒸粟米，咁啊排骨啊斩啊特别大嚿，咁然后加入盐、糖、适当嘅生粉水。一定要落生粉水啊，否则排骨就唔滑噶啦，搅拌均匀。加入适量嘅蒜蓉，咁啊当然有金银蒜啊，更加好啲啦。仲有加入少许生油封面啊，即可啦。将啲粟米啊斩件，咁啊同排骨分别摆放喺碟上，咁直接去蒸就系啦。你哋班友啊实话噶啦，肥牛十二分钟蒸猪手，我同你讲呢个排骨真系唔止蒸十二分钟啊！咁鸡大嚿排骨最少要蒸十五分钟啊！好啦，咁啊十五分钟时间过去啦，咁啊熟唔熟嘅大家睇啦吓。咁啊油盐蒸排骨同豉汁蒸排骨又系另一番风味啊！哇，大嚿嘅肥排骨边，跟住加入香葱以及少许嘅冷花生油蒸香，睇见到好有食欲啊！咁又到咗粉丝先食嘅环节啦，睇到呢度好多人问：喂，熟唔熟噶？嗱，话俾你听啦，嗱，离晒骨嘅，啱啱熟啫。哇！我原来发现啊，粟米比排骨啊更加好食啊！咁啊，一于啊，你食排骨啦，我食粟米啦。